再發展美商自私。咁我咧喺一畢業嘅時候咧，其實從事咗銀行工作，亦都好開心啦。喺銀行裏邊咧，好快嘅時候達到我自己人生嘅第一個目標，就係置業安居嘅，買咗我哋嘅樓。好想就係咩咧？喺銀行裏邊咧一世㗎啦，因為自己冇乜一個真係好大嘅志向，要做咩創業啊，或者一個企業家。但係原來好多嘢咧，唔係自己個人想點咧，就一定有機會嘅。因為咧，話環球金融風暴嘅影響啦，去到2006、2007年嘅時候咧。咁因為其實有金融風暴啦，咁公司又作出呢個裁員，咁當時嘅自己咧喺銀行裏面咧係從事呢個人事部嘅工作，咁所以亦都係真係幫公司做咗好多嘅派信封，咁真係嘅派得多，唔知將來自己會唔會係收嗰個㗎嘛？係咪？危機感好大，但係又點咧？因為自己當時已經有2個仔啦。你叫我突然之間跳出去咧，唔敢，因為喺銀行裏面做咗10幾年咧，人工啊、福利啊各樣嘢都好啦，唔敢貿貿然跳出去，亦都係冇一個膽量咯。咁但係自己咧都好想去揾機會，咁啊亦都好開心就喺2009年嘅時候咧，喺我人生中嘅一對貴人夫婦咧，佢將一個連鎖店嘅項目咧帶咗俾我同我先生。咁當時嘅自己咧，亦都睇到一樣嘢就係咩咧？如果嗰一刻我唔改變嘅話，我雖然唔係睇上腦，但係我都知道未來之後會發生啲咩事。所以嗰陣時咧，毅然咧就以一個part time 嘅時間，一個全職嘅心情去學習。但係因為當時自己咧，因為喺銀行做咗好多年嘅工作，究竟點樣咧去做連鎖店唔識。我亦都好多謝呢對貴人夫婦咧，係不斷咁手把手教住我哋去做，令到我同我先生咧喺過去之前嘅幾年裏面嘅連鎖店咧都做得相當唔錯嘅成績，亦都藉此咧，亦都真係喺當中嘅過程裏面，我第3個仔咧出咗世啦。咁樣 OK， 咁小朋友出世嘅時候咧，自己好想爭取翻一啲咧同佢親子嘅時間，因為我大咗2個仔嘅時間，我係冇見過，冇乜見證到佢哋成長嘅階段。但係原來咧，因為喺連鎖店嘅發展咧，再一次受呢個外圍因素嘅影響咧，就真係見佢哋嘅時間越嚟越少。好多嘢咧都係睇咩咧？睇價值，究竟我係咪應該要繼續去咁樣去做咧？亦都好想真係揾多一次嘅機會咯。但係我亦都真係喺呢一度咧，真係好開心。我呢對嘅貴人夫婦咧，佢係不斷咁樣帶好多機會俾我。咁佢亦都喺舊年9月嘅時候咧，將美商自私啦同我哋去分享咯。咁我同我先生咧對佢哋嚟講咧係絕對嘅信任嘅，絕對嘅信任。所以我哋咧係即刻咧全程投入咁去發展。咁我喺度咧想借助大家熱烈嘅掌聲，好多謝咧我嘅貴人夫婦就係Marco同埋思源。因為如果唔係佢哋咧將呢個好嘅商機再帶俾我哋咧，我哋其實係本身我自己咧係一個好單一嘅發展嘅人嚟嘅。對住一樣嘢嘅時候，你都會睇外邊發生緊啲咩事咯。但係知道市場上面係不斷咁轉變，所以好多謝佢係真係好透徹咁俾我知道呢個生意。亦都係啦，喺過去幾個月裏面啦，大半年嘅時間裏面，系統裏面有好多嘅導師嘅無私嘅協助。我哋嘅鑽石總裁、新鑽石總裁 Harris 啦，鑽石總裁Patrick Vincent Vicky Joey 美 Franco 等等咧，其實佢哋每一位咧都會俾好多嘅方法我哋做嘅。因為自己咧喺舊年9月開始嘅時候咧，你話我哋嚟到呢度知道點樣做，唔知道，因為由零開始。我之前係做地上嘅連鎖店嘅，但係而家變咗做天上㗎嘛。咁究竟應該點咧？咁我自己知道嘅一樣嘢啦，就係話如果今日一個醫生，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就係，如果今日一個醫生佢做手術做得好出色嘅 ，OK， 突然之間你同佢講，不如你幫我去打場官司啊，咁你估個結果會係點咧？打唔贏係喎，佢做手術好叻嘅喎。OK， 原來喺唔同嘅領域範疇上面嘅專業咧，唔等於喺另一個範疇上面可以發揮得到。咁我哋之前喺連鎖店項目雖然有啲嘅成績，但係嚟到呢一個嘅天上連鎖店，我哋要重新去學習，究竟點樣可以行得更加快、更加容易。亦都係啦，因為其實我哋亦都喺之前嘅連鎖店項目裏面咧，明白到一樣嘢咯，唔係個人能力咯，好多嘢都要一個團隊、一個系統嘅時候咧，可以令到個效果發生得更加快。所以咧喺舊年9月嘅時候咧，我哋好開心，因為一進入咗美商自私嘅時候，嚟到呢一度，我哋見到嘅係咩咧？只要咧我哋好勤力、好努力、好投入嘅話咧，呢度有好多人幫手喎。但係唔係淨係個人嘅幫手，而係話呢一度已經有一個好完善嘅系統。佢已經準備咗好多嘅工具，最重要嘅就係我有冇好好咁樣去運用，令到佢可以發揮一個最大嘅效果。所以咧，其實我哋成日都話我今日唔知點樣做，如果有人帶就好啦。如果係傳統嘅工作或者傳統嘅生意，你估有冇啊？冇，係咪？哇！真係現實咯〜傳統嘅工作咧，係咪啲同事做咗好，你做得唔係咁好？因為點解
界嘅年尾要寫 appraisal 㗎嘛，係嘛？唉，你做得唔好啊，即係我會好啲啦，係咪？係咪？如果傳統嘅工作傳統嘅生意嘅話咧，同行如敵國嘛，係嘛？你死得快，我做得大啊嘛，真係好陰功嘅。但係其實呢啲我都唔想面對。不過嚟到美商自私喺進入咗呢個系統裏邊嘅時候，我哋發覺咧，原來互相幫助呢一個嘅文化咧係好顯然嘅。只要原來你肯講、你肯問嘅話咧，呢度係好多人願意伸出援手去話俾你聽啊，你應該可以點樣做，究竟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快。所以嚟緊呢一個時間咧，好想同大家一齊分享一下咧，究竟大家會知唔知道今日其實發展美商自私自己為咩㗎？其實每一個人可能嚟到呢度都會有唔同嘅原因，好多人都會有唔同嘅原因。其實而我自己都睇到一樣嘢就係話，我見證住喺過去大半年嘅時間啦，見證住喺呢個平台上面咧，想健康嘅人有健康，想揾機會嘅人揾到機會，自己可能咧已經好有能力嘅 ，OK， 個生活無憂嘅，可以藉住呢個平台亦都將有機會分享俾其他朋友。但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話，因為背後有一個好完善嘅系統，好完善嘅公司已經幫我哋配合咗一齊。我哋究竟點樣可以運用到我哋嘅會議，令到我哋無論喺收入上面致富，喺我哋健康上面致富咧？不如我哋一齊睇一睇啊嘛。OK， 咁原來我哋咧喺呢一個講嘅會議創富裏邊咧，得唔該晒。咁其實我哋會睇到啦，佢會有一啲我哋叫做咧生產性嘅會議，可以幫助到我哋將我哋呢個咁好嘅生意商機咧，邀請到我哋身邊嘅朋友嚟到去了解就得㗎。原來呢一個咧唔係要我哋個人嘅能力啊，原來我哋咧係睇翻我哋一個嘅系統去幫助到我哋有啲乜嘢咧？我哋有啲叫做 PBR， 其實呢啲係屬於一啲嘅小型嘅私人嘅一啲嘅面談，同我哋嘅朋友作出分享。第二個咧就係一啲嘅環球網絡商機簡介會啦，正如喺呢一個少少嘅培訓之前嘅一個我哋叫簡稱 OPP。咁而公司咧亦都係安排逢星期2、4、6晏晝嘅2點半，2、4夜晚嘅7點半，大家咧都可以邀請你身邊嘅朋友咧嚟了解嘅喎，得唔得？會有一啲好專業嘅講者去幫我哋將呢個生意商機去分享出去。而另外仲有一樣嘢啦，就係一個咧叫 Super Saturday。咁而 Super Saturday 咧係講緊係每個月或者其實要根據翻嗰個嘅系統嘅安排，得唔得？會有一個嘅特別嘅安排，一個係星期6嘅晏晝。咁而佢嘅舉辦地方咧就唔係喺呢一度喎，佢就會移師到去一啲嘅5星級酒店嗰度，去安排一個超過600人嘅一個嘅 Super Saturday， 得唔得？ Super Saturday 裏邊咧會有最好出色嘅一個嘅主講嘉賓啦、分享嘉賓啦、主持人啦，共冶一爐。所以咧上個星期六就安排咗一次啦，你哋有冇嚟到咧？有啲朋友話：我今日都係第一次嚟呢一度㗎咋，唔緊要，接下來有呢個機會嘅話，大家一定要好好把握。OK， 咁我哋成日都講啦，今日我哋發展呢個嘅係咪美商自私，唔係地上㗎，係網上㗎，天空㗎。我哋自己身邊有冇朋友喺世界各地啊？咁如果喺外國嘅朋友，佢會唔會話真係咁好啊？呢個機會好啊，我飛嚟香港去了解一下咁咧？如果佢真係咁嘅話，佢真係好有誠意。但係原來有陣時，在於一個天時或者一個嘅好多嘅情況之下，未必可以做到一樣嘢。就係、是、我哋嘅系統亦都幫我哋安排咗好好嘅一個叫做 Zoom 嘅一個空中視頻。只要咧我哋喺我哋嘅手機咧下載咗一啲嘅軟件，得唔得？我哋咧原來喺每一個星期咧係有13個唔同嘅時段，分別以5種唔同嘅語言，廣東話、普通話、英文、印尼文、西班牙文，去將我哋嘅商機同我哋嘅朋友分享，會唔會簡單好多咧？原來只要我哋安坐家中，邀請我哋嘅朋友喺相應嘅時間去登入，就可以了解得到㗎咯喎，好唔好啊？好。最重要，你知唔知道呢一個威力係啲咩？就係話透過呢個 Zoom 嘅空中視頻咧，原來我哋係可以咧係同到唔同國家國籍嘅朋友見面嘅。你諗下，我哋而家係香港，但係你見到嗰個朋友可能係英國、俄羅斯、澳洲、馬來西亞嘅，你個感覺會係點咧？你個朋友嘅感覺又會係點咧？睇咩到個全球嘅網絡性嗰個發展嘅速度，而我亦都係透過呢個 Zoom 視頻咧，好開心可以將呢個機會咧帶到去瑞士啊、馬來西亞、澳洲啊。其實原來係佢哋加入咗，我都唔知。不過之後睇翻後台先發覺，原來係可以有咁好嘅系統嘅威力喺度咯，係咪？最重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咩咧？公司亦都會咧喺每一個月嘅時候咧安排一啲嘅健康講座。由呢一位叫陳宇醫生，一位自然療法嘅醫生去做一個嘅專題講座。咁而嚟緊嘅時間就係講緊下個禮拜3，6月15號就會有一個主題係講咩咧？講糖尿病。
咁亦都喺度啦，同大家講啊嚇，奉勸各位，佢7點半開始咧，7點半一定要上到嚟呢度啦，因為如果唔係咧，唔好意思啦，可能你就喺門口㗎啦。因為好多時候咧，阿陳醫生呢一個嘅專題講座咧都係非常之爆嘅，係啦。咁除咗呢啲健康講座之外咧，仲有每月1次嘅美容講座。美容講座亦都係咧針對性嘅，可能我哋無論男士女士都要愛靚嘛。我哋嘅頭皮膚啦，由內而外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可以發揮得更加好咧？點可以運用到我哋嘅好嘅產品咧？其實喺美容講座裏面咧都有提到嘅噃。咁而喺今個月嘅美容講座咧，就將會喺6月27號舉行嘅，係星期一嚟嘅，得唔得？咁詳情咧，你哋可以睇翻我哋嘅訓練時間表。咁其實除咗呢一啲好顯而易見嘅一啲嘅生產性會議之外咧，其實今日我哋喺呢個生意上面，我哋點樣可以踏入咗嚟呢度啦？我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快、更加出色咧？哇！最重要一樣嘢就係我哋大家一定要咧登入咗我哋一個 YouTube 嗰度咧，我哋會有一個叫 USGS Official Channel。其實 USGS 就係我哋嘅全球創富系統嘅簡稱。大家知唔知道呢個 US 代表咩咧？我一開始嘅時候咧，我以為 US 啊，美國咯，呢個係美國公司嚟㗎嘛，US 咪即係美國嘅 Global System 咯。但係當我原來慢慢再了解嘅時候，我了解到原來呢個 US 係代表 us 咧，即係我哋嘅時候咧，我係好感動嘅，因為原來當我一進入咗呢個平台嘅時候，已經有一個系統係我哋嘅，我哋大家就係點樣好好去運用咯，係咪？咁而喺呢一個 US Official Channel 裏面咧，唔好意思，呢度串錯咗字啊。咁咧，其實佢裏面咧，佢就會有好多唔同嘅程度啦。由我哋一開始踏入，到我哋點可以成為可能好多朋友咧一個目標成為鑽石係咪啊？好想翻嗰3%係咪啊？幫輕下佢哋，等佢哋唔好咁辛苦啊嘛係咪啊 ？OK 得唔得？由我哋原來最基本踏入成為一個經銷商，點樣可以去成為一個鑽石？喺呢個 USGS Official Channel 裏面咧，已經有唔同程度嘅一啲嘅培訓課程。用我哋喺24小時隨時隨地，總之你有網絡，你就可以睇得到，又會唔會簡單啲咧 ？OK， 咁除咗呢個之外咧，我都話啦，又好似咧而家一樣啦，我哋每一次嘅 OPP 之後咧，都會有我哋一啲嘅培訓課程嘅，咁分別會有5個唔同嘅一個嘅題目，咁就會輪流分別咁講解，大約25分鐘。咁除此之外啦，仲有一個嘅艾莫總裁培訓班。其實呢個艾莫總裁培訓班，艾莫老師咧係一位咧喺中國嚟講咧係屬於一位神級嘅講師嚟嘅。佢係一位企業嘅培訓專家，佢去到超過40多個國家咧，去將好多朋友嘅思維各樣嘢咧，幫佢哋去發掘佢哋嘅潛能。而我自己咧，雖然喺舊年9月嘅時候先可以接觸得到美商自私呢個平台，咁我喺過去幾個月裏面咧，其實我已經參與過6次艾莫總裁培訓班。而我亦都睇到就係每一次參與總裁培訓班咧，我自己嘅得着都會好唔同，因為人係有經歷㗎嘛。當有過程嘅時候，你嘅明白、你嘅得着會更加大咯。咁而我亦都咧透過呢一個培訓班裏面，我有啲朋友參與完之後咧，佢哋2夫婦去參與完，翻到嚟話俾我聽，我哋夫妻感情都好早啊。OK， 即係好多唔同嘅地方，原來我哋可以透過呢個總裁培訓班，其實最重要一樣嘢就係發掘到我哋究竟想自己未來嘅人生想點樣走咧？得唔得？嚟緊呢個班咧，其實係7月咯，我知道係7月16同埋17號，係星期6日嚟嘅，2日嘅課程。本來咧，其實早之前咧仲有有2屆嘅，不過唔好意思啦，喺未開始公佈呢一屆嘅時候已經爆滿咗啦。所以7月16號、17號咧，大家絕對要同你一啲嘅好嘅朋友咧，去大家一齊咧爭取出席咯，得唔得？上完之後咧，你會絕對係不一樣。仲有另外一樣嘢就係咧，系統裏面亦都幫我哋安排咗喺8月份嘅時候有一個嘅創業新典範。呢一個亦都係令到我哋對於個公司咧可以有更加透徹，同埋我哋運作上面更加明白到嗰個模式點樣去走嘅，得唔得？另外啦，就係話喺全球嘅會議裏面咧，非常之震撼。捷斯大學，我相信可能在座好多朋友都讀過大學啦，但係我哋一般嚟講，大學3年、4年，甚至乎要實習嘅7年，係咪？但係呢一個大學好快畢業，3日。
OK， 3日2夜嘅哲斯大學嘅課程，我哋要知道而家呢一個震撼性嘅商機，講緊喺舊年1年裏面已經做咗超過11億美金嘅生意啊！嚟呢個市場點樣大爆炸？究竟呢個係咪事實？我嘅信心可以點樣嚟？從哲斯大學你更加會睇得更加透徹，因為喺哲斯大學裏面咧，我哋嘅老闆 Randy and Randy 會出現。我哋會見到我哋嘅全球嘅策略總裁 Scott Lewis， 仲有就係咩咧？我哋有咁好嘅產品，究竟我哋醫療團隊嘅顧問係點樣嘅咧？佢哋都會喺我哋眼前出現。好多嘢嘅，不如我哋自己要親身其境去了解一下，去睇下。不過唔好意思，哲斯大學每一次嘅飛咧，一出咧30分鐘咧就冇㗎啦，1萬幾張，係超過1萬人。今次會係咩咧？澳門嘅威尼斯人嗰度舉行。得唔得？啱啱咧喺過去呢一屆嚟緊呢一屆嘅哲斯大學咧，我就同我呢個朋友拍檔一齊去經歷咗呢個過程咯。佢經歷咗咧呢一個真係大家有冇試過搶電話？係咪咁不停咁樣咧排隊上網搶電話，撳個咩 F5 撳到機都爛啊嘛？係咪？我哋嗰一日咧就大家咧就係喺度準備好8個人圍住張台。每個人揸住1至2部電話啦，咩都揸晒，上唔同嘅網絡，為咗快啲。跟住突然之間咧，得10點可以登入嘅時候咧，大家就真係其實之前已經咧，我覺得呢個氣氛咧係好嚴謹嘅，因為好緊張。10點嘅時候就開始撳，唔得嘅，突然之間人大嗌喎，你以為佢登入咗啦？佢話咧未得啦。OK， 直到咧佢開始咗10分鐘之後，我哋先開始買到第1張。但係咧好快5分鐘之後，所有住宿嘅門票賣晒。喺20分鐘之內，所有門票都冇晒。OK， 所以其實今日咧，哲斯大學咧，唔好意思，我唔知係遲咗同你分享啦。咁如果你未有飛嗰啲，或者問下你嘅好朋友，睇下佢會唔會肯讓張飛俾你啦嚇。不過呢個機會係細啲。咁除咗呢個之外咧，仲有我哋嘅香港年會。香港年會咧係講緊我哋香港咧喺2013年咧正式進入咗香港嘅，得唔得？咁喺今年嘅時候係講緊4週年，咁我會有香港嘅年會，咁你都會睇到好多全球嘅一啲精英人才匯集喺一齊，有大中華嘅年會，仲有咧最震撼性嘅喺今年，大家喺我哋呢個會場外面見到喺我哋嘅牆上面寫住 Empower， 就係我哋咧10月份美國奧蘭多嘅一個國際年會。得唔得？超過2萬人出席，嚟自100個國家嘅精英人才匯集埋一齊。但係喺呢個年會裏面，我哋絕對係有機會可以爭取到出席，得唔得？詳情同翻你嘅朋友去聯絡翻。咁除咗之外咧，我哋仲會有咧盛大嘅 party 啦、開年嘅午餐等等。其實今日咧喺公司喺系統裏面咧，佢幫我哋安排咗好多唔同程度嘅會議培訓，令到我哋每一個人嚟自5湖4海唔同嘅行業啊。得唔得？唔同嘅階層都可以喺呢個平台上面成功，就係喺我過去9個月裏面見證到嘅一啲嘅事實。每一個人咧入到嚟嘅時候咧，只要原來佢好投入咁樣去跟進住系統嘅每一個步伐都可以做得到。呢個會場大家覺得舒適嘛？舒適。OK 啦，嗬，啲冷氣適當嘛？都 OK 啦，嗬。使唔使你交電費咧？唔使喎，因為原來咧全部都係公司係一個好嘅場地，仲有公司發展得非常之快。我哋已經要擴充埋8樓啦，不過每一分每一滴咧，其實個會場裏面咧都係由我哋大家一齊去協調，令到佢坐得咁舒適咯。你哋入到嚟嘅時候咧，會唔會好難去進入你個座位啊？或者有好多垃圾喺側邊咁咧？都 OK 啊，嗬，乾淨整齊啊，嗬。咁真係好多謝你哋在座嘅每一位，俾啲掌聲你自己先啊！因為呢個會場點解可以咁清潔整齊咧？就全靠每一位與會者咧。都好咁樣，好愛惜佢嘅用品，令到佢每一次用完之後，都拍翻齊嘅時候咧，下一次再進場嘅朋友就可以用得好好啦。咁其實除此之外咧，我哋要知道，今日系統幫我哋好好咁樣安排咗好多唔同嘅培訓，好多嘅一啲嘅會議，你想唔想蝕底咗、遲咗去參加咧 ？OK， 即係話咩咧？如果我哋個課程，我哋個 OPP 係2點半開始，咁你會幾多點嚟咧？1點。哇！1點我哋出面坐住先。咁我哋其實15分鐘之前咧已經會開始進場㗎啦，得唔得？2點半咧係會正式開始。呢一個係我哋屬於一個嘅公司 OPP 咯。如果大型嘅會議咧，因為人數好多啊，所以更加會早開放俾大家去出席。咁我覺得，既然我哋參與咗啦，我哋係咪應該要投入多啲啊？因為
我啲嘢攞咗出去嘅，你都要攞得最準嘛，攞到最足啊嘛。究竟其實自己個心當係安定咗，坐喺度去等待消息嘅發放，去了解一個商機嘅時候，每個人嘅心神其實係會做緊同一樣嘢。特別係如果今日我去邀請我朋友嚟去參與一個嘅 OPP 嘅時候，其實你做緊嘅所有行為動作就係將會係佢做緊嘅嘢，得唔得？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就係大家每一次嘅會議系統幫我哋準備得咁好嘅時候，我哋咪彼此尊重咯。手持其實嗰個嘅一個叫做時間管咧，係我哋每一個人我哋自己可以去做到，絕對可以做到嘅嘢嚟嘅，係咪？去配合翻整理翻我哋嘅會場，將我哋嘅手提電話轉為陣機。如果你話朋友有啲咩想知多啲，可以喺會後去安排。其實所有嘅一點一滴，點樣可以令到嗰個會議嘅效果產生得更加好咧？就係有賴在座嘅每一位。我哋絕對相信咧，其實今日系統俾咗咁多咁好嘅支援我哋嘅話咧，只要我哋去投入同佢配合，就係可以將嗰個效果發揮得最好嘅，得唔得？咁喺嚟緊嘅時間啦，其實今日係星期二啊嘛，係咪？咁星期四大家有冇會議啊？知唔知？係啊，今個星期四冇啊，今個星期四去杭州啊 ，OK， 咁公司咧要去公眾假期嘅，得唔得？咁所以就唔開咯。好多嘢咧，原來我哋只要緊貼我哋嘅系統，緊貼翻公司嘅網站，我哋每日都會有我哋嘅網站啊。我哋喺翻我哋嘅網站嘅經銷商嗰個最新消息嗰度咧，亦都會知道公司嘅動向走勢各樣嘢嘅安排。所以大家咧嚟到呢一度咧，係絕對可以咩咧？係放心，亦都可以好安心。只要你懂得去邊一度揾你想要嘅工具就得㗎啦，得唔得？咁其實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咗好多系統裏面係幫緊我哋去發展，幫緊我哋去成長嘅一啲嘅會議嘅。咁我哋絕對相信我哋只要咧聽得多、講得多，撩哥都會唱歌，咁你就會好簡單咧，就可以去攞到呢一樣嘢。咁其實最後咧，我好想咧用一個故事咧去簡單咧去完結翻今日嘅分享嘅。大家中唔中意聽故仔嘅？中意喎，我都會中意嘅，因為生個仔咧，所以成日講故仔。OK， 咁我話説咧，就兩個朋友，一個叫阿甲，一個叫做阿乙。OK，咁佢哋兩個好好朋友嘅喎。咁有一日咧，阿甲咧，佢就有個橙，咁其實佢自己麻麻地嘅對橙，於是咧佢就將個橙咧俾咗阿乙。咁阿乙咧一收到個橙嘅時候，覺得哇好開心啊，真係好啦，有橙食啊，我最中意嘅維他命 C 又豐富。非常之多謝，好多謝阿甲，好多謝阿甲，你俾咗個橙我。咁去到第二日嘅時候咧，阿甲又有個橙，咁佢自己其實都係都係咩咧？攞咗俾阿乙食咯。咁阿乙又覺得真係好啦，咁啊又有飯後果啦，多謝你阿甲，都多謝晒你啊，好開心啊食得。第三日阿甲又有一個橙喎，咁於是佢又做翻同樣嘅嘢，都係咩咧？送俾阿乙食啦。咁 friend 請你食啦，咁阿乙就好啦，多謝晒咁樣喎。到第四日，阿甲又有個橙喎，咁你估當時阿乙諗咩咧？有個橙啊，咁佢預備食橙啦，係咪？但係阿甲咧就將個橙俾咗阿丙喎，跟住咧阿乙咧就冇搞錯啊！你做咩將個橙俾咗阿丙㗎？乜你唔係會俾我食嘅咩？但係我哋又諗翻轉頭喎，其實當初阿乙應唔應該有橙食嘅咧？其實都唔係必然㗎，都係有阿甲佢嘅選擇權㗎嘛。其實好多嘢係我哋會唔會去感恩咧？當我哋有嘅時候，我哋會唔會去珍惜咧？今日系統俾咗咁多會議我哋嘅時候，我哋最大嘅一個，我哋真係可以回饋翻俾，唔係講緊系統，唔係講緊俾公司，回饋翻俾自己啊！其實就係咩咧？就係自己究竟有冇好好咁運用所有嘅工具，令到自己想要嘅目標又好，夢想又好，達至最高峰咯，係咪？咁我今日嘅分享到呢度為止，多謝各位。再俾多一次最熱烈嘅掌聲俾我哋 Sally。今日嘅培訓咧，個 PowerPoint Sally 係好可以睇到 Sally 係好用心去為大家預備嘅。咁同類型嘅培訓咧，同埋 OPP 咧，我哋會喺246，頭先 Sally 講過啦，246嘅下晝2點半，同埋24嘅夜晚7點半。仲有今個星期四，大家係要爬龍舟食粽。今個星期四呢度係唔開㗎。所以咧嚟到呢度
今日嘅商機簡介會完啦，好多謝大家嚟臨。